呢啲蒸魚嘅，aku mau kasih kecap asin sama minyak. Minyaknya dor. Ada airnya kali. Lấy còn không bị phạm. Ôi. Lấy con này này. Con kẹp xẹp à, con là hai sông à. Chó biết được sao đây? Đi ăn thôi, chuẩn bị à. Cho mày đi xem á. Con dùng hơi làm cho bạn rồi. Có cho hả hổ. Cho cái tổ à.哇，12度就香㗎，好凍12度啊？係啊，得，哇！唔會啦，你坐邊度啊？你坐邊度啊？點解我夾喺嗰度咁搞笑嘅？太鬆啊，太點解我夾喺嗰度？好笑啊！佢又唔整扎。好笑啊！哎呀，呢個人咧，驚貪你曬所有嘢。係啊，爸用咩？啊？咁呢個唔會。食得健康啊！啱冇嘢㗎嘛。你同我講啦，我睇翻佢。呢啲咯，你自己整。乾衣房。得，你坐嗰度啊？我唔坐啦。嚇？你唔再坐邊度啊？我唔係埋台食嘅。唔使啊！哇！阿師你搞乜嘢啊？除咗啊，我入邊咧好薄㗎。所以咪叫你着呢件嘛。好凍啊！我教喎，依家教。咁你着呢件，你除褸。咁咪着背心咯，今日叫你。係啊，咁啊，新運動啊嘛。唔會㗎，你着個背心你就唔會凍㗎啦。我讓大家多咗個碗。食飯啦！飯食飯。食飯。多咗個碗。阿邊個一個碗？係啊，多咗個碗。No。哦。我買到啦。喂，係啦，同你屋企一樣咯。係啊。多謝。多咩姐？打擺落口度，唔好浸嘢，唔好浸嘢。你呢個可以放落去浸啊！好硬啊喂！而家唔係好行咧，食多啲餸。係啊係啊，食多啲餸啊，唔好食咁多飯。呢個浸啊，真係真係唔好夾係啦，好得意啊！呢個唔知係福福袋啊，福袋啊，好嘅。時間啊，唔該。你想要咩啊？係咪要飯啊？得啦，唔好夾你啊！阿婆食飯啦，阿婆。福袋得仔食下裏邊係乜㗎？跟住放煙咁大放煙㗎。睇有咩嚟㗎？可以㗎。好肉嘅應該。好啦，好啦，食嘢先，食嘢先。有咩嗌肉嚟㗎？肉嚟㗎，嗌肉嚟㗎。擺到肉嚟㗎。咪快，我咪而家啊！時間？唔係你就點夾餸啊？我肉丸啊！唉，唔係你又點夾餸啊？夾到啦！咁樣整嘢度。唉，咪夾呢個
佢教就得㗎啦。我嚟幫佢教，我嚟幫佢教。咁啊，做咩啊？好嘢。我啲紙啊拎，啲紙啊，擺到頭啦。得仔攞到啦，雞度嗰啲㗎，唔使啊，攞嗰個，得仔攞個卷過嚟。後邊啊，好 OK OK，係啦好啦好啦攞住啦。好。好。誒，多謝多謝。好咩？食飯。新年快樂。蝦丸啊，飯啊，蝦丸啊，熱唔熱啊？熱唔熱啊？個底熱唔熱㗎？彈咗啊？ 呢個真係好過上次電腦買嗰個。你係咪要踢飯啊？咁啊？咦，我都要啊！有冇人想踢飯啊？係喎。誒，裝喺呢度啦。忘記咗。裝喺呢度咪得咯，裝個碟仔住攞出嚟食。唔好踢咁多飯。好，你裝。呢個係邊個㗎？請問？好似係德仔。冇人㗎。德仔㗎。好香。好香。阿爸死唔抵要飯。飯咩？喂，邊個啊？要飯。要汁。啊，咁多唔多啊？好啦，蘿蔔，蘿蔔。唔係。歲嘅朱定文講出本做説話已經有10年，平時會喺大嶼山一個溜冰場度練習。大嶼山有溜冰場嘅咩？啊，幾大啊！唔知喎。溜冰場好大啊！九龍塘嚟㗎。咁多牌子嘅？係啊，我哋教咩㗎？我哋教上面㗎。哦，邊個呢個？俾我。好啊，好啊。哦，食飯。過年快樂！新年快樂！兩味嘅，過兩次入醬。差邊講時間嘢啊？食魚啊嘛！咁你隔咗啲餸就食魚啊嚇？俾佢。係啊係。攞啊！係啊，食咁啲咯，食時間㗎嘛。幫人㗎。打電話都有，翻返去。邊個啊？老大。係咯。哇！不如啊，6分。呢個唔係啊，食嘢。逐出嚟先啦。逐翻啦，逐出嚟啦，係啦，出嚟先嚟啦。出出嚟。唔好揀佢啦，乜吸咗出嚟，吐出嚟。出出嚟，出出嚟。得。朱定文喺2015年加入港隊，成為第5屆香港短道速滑錦標賽冠軍。佢喺2019年亞錦賽奪阿bình姐影著食飯啊！啤！佢唔食啊嘛。到今屆冬奧食緊咩影著食飯？之後，唔係影，佢影咩嘛？令到佢夢想成真，可以第一次踏足影住我哋咩？以後嘅奧運舞台。嗰個咧，個經緯啦，佢啦。係啊，好整啊！讀國際學校嘅朱定文，細個就同溜冰場結緣。佢最初係玩冰球，後嚟先至轉玩短道速滑。於香港會負責國際標準溜冰場。朱定文以前逢星期5放學之後，就要去到東莞3日2夜集訓，特登買回返香港。佢喺美國讀大學嘅時候，同樣要兼顧學業同埋訓練。凌晨4點就要起身上冰，之後先至返學。到咗堂之後就要做。佢乜擺獎啲都咪睇我哋。可以咁講。咁佢有冇問我哋俾唔俾佢影先得㗎？唔係咯，咁你要影人哋，咁你應該問我哋啊！我影你咁好唔好啊？咁人哋個個都係咁㗎嘛。你唔可以話咁影，跟住你又擺。咩冇影到啊？
熄咗佢啦，又影一陣，即係熄因為影一咗，陣咪佢咯。咪熄咗就影機嘅，係咪？熄咗，啊得閒，熄咗個電視機，又影一陣，咁咪唔使影咯，得啦，買嘢嚟係啦。買個話俾佢俾印尼嗰人睇，有乜俾你睇啊？你國家個國家，買你影一層，用一時影一影，哇！我又合，我為錢貪白，又合咪又影咗。喂，熄咗電視機，得閒。